最近返香港就朋友咧就帶咗我上深圳咧，就去食一間叫做 Moni CC，喺呢個福田嘅卓悅 In Town，就都幾正下嘅嚇。咁所以點解咁多香港人上深圳即係消費呢？我諗係一定係有佢嘅原因啦。咁啊，我其實就即係周不時都會上嘅嚇，即係返香港嗰陣時嚇。咁呢度又方便啦嚇，即係如果你話揸車嘅好多，即係好多位泊車啦，即係都即係唔係話多到話真係空啦嚇，不過都係夠位嘅。咁同埋就即係坐地鐵又方便啦嚇。咁啊嚟到啦，呢度呢間 Moni CC 嚇，你睇下幾抵食嚇，15蚊任食呢個 salad 嚇，有士多啤梨都幾新鮮下嘅，同埋嚇咁裏邊裝修都幾靚嚇，即係其實即係即係你話呢個價格，一陣間講價錢啦，而家唔講住啦。不過你話譬如咁樣嘅，如果你話喺香港要食到喺即係咁樣嘅格調嘅，都即係個價錢都唔少嘢噶啦嚇。咁嚟呢度啦，就係個沙律巴啦，15蚊啫，任食嚇。咁佢個即係佢又冇講話唔可以就咁15蚊齋食呢個，即係如果你夠面皮厚嘅，你其實可以咧。咁坐低你話我就係要個沙律咁樣，咁我諗佢可能都冇乜嘢講嘅嚇。咁啊，同埋仲有任飲嘅 cappuccino 嚇，又有咖啡 cappuccino 任飲，即係包埋喺裏邊呢個15蚊呢個 add on 啦嚇。咁啊，不過即係啲人冇咁衰嘅，咁點都會即係 order 個 pizza 啊或者 pasta 咁樣啦，即係每人都嚇。咁係啦嗱，呢度就。可以自己揀嘅呢個嚇，你揀咩 espresso 啊、cappuccino 啊嗰啲咁嘅，即係嚇飲品啦嚇，即係呢個咖啡啊咁樣啦嚇。咁呢間 Moni CC 嘅中文名呢，就叫做莫利西西。咁啊，直接翻譯嚟噶啦，咁就係。不過即係你話用個咩西西個字呢，即係如果你係讀歪少少音呢，咁可能就即係令到某啲人可能即係以為係咩啦吓。咁啊，同埋咩可能莫利，可能你可以叫做薄利啦，因為講真係好抵食呢度。咁喺深圳，除咗例如呢間 Moni CC 咁，其實都有唔少嘅即係抵食嘅地方啦。咁有機會可能遲啲可以或者介紹俾大家睇下，有冇興趣嘗試下啦吓。咁係啦，要等一陣啊，先至搞掂。不過都 OK 啦吓。咁即係講真，15蚊想點啊？真係又有一飲。然之後個沙律巴嗰啲嘢其實都幾新鮮下嘅嚇，即係講真香港其實都冇乜邊幾度可以做到，即係譬如咧酒店 buffet 嗰啲，其實有啲都仲未，即係仲衰過呢度添嚇。咁有啲咁嘅梗係好啦，不過你俾成千人一個人咁樣嚇。咁呢個 pasta 啦，你睇下幾正嚇，同埋都幾好味嘅，即係講真嚇。你睇 pizza 嚇係正嘅嚇，即係所以呢間 Moni CC 咧，其實都唔即係算幾多人下噶啦嚇，即係喺即係深圳同埋平日喎嚇，平日即係唔係話你 weekend 咧都幾多人，因為本地人都好多人去呢度食嘅嚇，同埋好多係啲即係附近福田翻工嗰啲啊，即係嗰啲 office 嗰啲啦嚇，即係啲 working professional 啦嚇，都係好多嚟呢度食嚇。咁即係材料又即係都幾新鮮啊，同埋啲用料都 OK 嘅嚇，幾好嘅嚇。咁呢度係個呢個 oven 啦嚇，嚟焗 pizza 嘅呢隻，咁呢嚿嘢咧都係特登即係專係嚟即係唔係話求鬼其揾啲普通焗爐嚟焗嗰啲嚟噶，所以先做到咁好幾好嘅效果啦嚇。咁你係咯，咁周圍都幾正啦嚇，即係成個 environment 嚇，你有個 friend 食得幾開心，唉，所以。呢度係其實我朋友帶我嚟呢，佢哋差唔多係飯堂咁滯啦。佢哋上親嚟呢，都周不時嚟呢個 Moni CC 嚇。咁係咯，即係同埋甜品啊，呢個都幾正。然之後有生果啦嚇。呢個師傅喺度即係做緊 pizza 嚇。咁後邊呢都真係 keep 得都幾
企理清潔啊。同埋一樣嘢就係我發覺咧，即係我諗而家我諗都好多香港人都係上去，咁應該都知其實深圳嗰啲即係餐飲業其實係即係做到都幾即係好好啊，同埋個價錢又正。有啲譬如喺外國翻去啦，或者係少上去，甚至係冇上去中國咧，仲係有個概念咧，就係話哇嗰度咁邋遢，就算深圳哇邊度食得㗎，又咩地溝油啊食。其實我覺得你如果係未上過去咧，我諗你就自己親身上去，你就算你係第一次，你話真係唔夠膽啊，你咁你咪食麥當勞咯，你會唔會食啲大嘅連鎖店咯嚇？即係呢樣嘢，我就覺得即係如果你係少或者係未曾上過去咧，你其實應該真係上去即係深圳中國咧，係真係嘗試即係享受。咁係咯，即係如果你係真係唔係冇乜點上去大陸嘅，你或者你係想即係不嬲上開噶啦，未嚟過呢一區咧，咁啊不妨咧去呢個福田嘅卓越 Intown 呢間 Moni CC 試下啦吓。嗱，最尾就 show 埋俾你睇，大約個價錢係幾多啦。嗱，你睇下呢啲咁嘅價錢，你喺香港我諗即係茶餐廳都未必食得到吓。咁如果你話喺香港呢啲即係好啲嘅意大利餐廳，你根本係即係爭一大橛啊吓。所以係咯，應該去享受下呢啲咁嘅好嘅美食啦，喺深圳。